大家好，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今日我就去咗新口岸回力娛樂場嗰邊嘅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我剛剛呢就喺度行咗一陣，發現連遊客都冇乜喎，好少人喺條街度。前邊嘅右手邊呢，就係回力呢邊嘅四面佛啦。而左手邊呢，一排都係當鋪嚟嘅，而前邊呢一個呢，就係海立坊啦。而我今日呢，就係上回力一樓食自助餐嘅，中午價錢成人就180，小朋友就148。我就響奧覓度買餐券，成人就140蚊嘅。一入到嚟門口呢，就係一個甜品區。我哋而家就行入去睇下佢哋啲座位同環境啊。佢哋地方就夠晒大啦，人雖然就好多，但係地方都乾淨企理，座位就舒適嘅。而家就睇睇有啲咩嘢食先啦。前菜就有番茄、紅豆粟米、青瓜、沙律菜。有2個沙律呢就撈咗嘅，然後就有火腿啦。再旁邊就有呢個凍熟蝦。熟食就有豬角薑啦、菜心、炒麵同埋呢個豆腐嘅。然後就係涼拌竹筍，跟住就係涼拌木耳，旁邊就擺咗啲日式泡飯，配料仲有葱啦、芝麻同埋紫菜。佢哋仲有2煲就係關東煮。咁呢3個醬汁呢，就係食旁邊嘅單骨炸雞翼。蒸籠入邊呢，仲會有奶黃包啦、叉燒包，然後就腸粉。旁邊嗰個好似係棗蓉糕啊，唔知係咪叫做？睇一睇有啲咩點心啊！第一個就係五穀雜糧糕，第二個就係鳳爪，第3個金錢肚，第4個就係牛肉球，咁最後就係燒賣啦。佢哋就供應咗2種飯嘅，有臘味飯同埋排骨飯嘅。蒸飯旁邊呢就會有煎餃子、油雞、叉燒、豬肚同埋個豆腐卜嘅。
而家見到呢個就係白粥、牛炸鬼、牛脷酥，咁然後旁邊呢，仲會有多一個叫做皮蛋瘦肉粥嘅。仲有嘢食嘅就係粟米淮山披薩炒通粉，旁邊呢一個就係金湯肥牛啊，最後就係豉汁蒸倉魚。餐湯就有兩種，呢個就係南北杏煲豬骨，然後旁邊呢就係松茸湯啊。而家見到呢啲呢，就係麵檔供應嘅食材啦。然後就係清湯牛腩，跟住就到呢個木耳蛋花羹，最後就係香辣肉燥啊！而佢哋嘅麵湯呢，就會有清湯同埋喇沙湯嘅，所以就會有青檸供應。喺麵檔嘅旁邊呢，佢哋仲會有奄列啦，同埋煎太陽蛋嘅。而家就嚟到甜品區啦，佢哋甜品嘅數量呢，大概就有10種咁上下啦。如果以140蚊嚟講呢，都算多選擇㗎啦。而糖水呢，就會有紅豆沙同埋木瓜雪耳糖水供應嘅。真係估佢唔到，竟然仲有明治雪條咯！最後就到飲品啦，除咗咖啡奶茶之外呢，佢哋仲有罐裝飲品供應嘅。睇咗咁耐，係時候開始食嘢啦。我第一轉呢，就攞咗啲熟蝦，然後叉燒、燒賣、豬肚、油雞、餃子同埋油麵嘅。燒賣做得都幾有水準嘅喎。叉燒做得就麻麻地啦，唔知係咪冇乜人攞呢？擺到硬咗啊！真係估佢唔到啊！豬肚啊做到鬼死咁好食喎！而家呢件油雞呢，我見侍應拎咗好多盤出嚟嘅，應該係就好多客人攞嘅，咁味道啊真係做得唔錯嘅。呢件餃子就完全唔合格嘅，佢啲皮呢曬到佢超級硬啊！而炒麵呢，就正正常常啦，冇乜特別。食完第一轉啦，第二轉呢，我就攞咗啲皮蛋索粥啦、蒸倉魚、鳳爪同埋單骨雞翼。
單骨雞翼呢，我覺得應該係凍肉鋪嗰啲一包包現成嗰啲嚟嘅，因為完全味道係一樣嘅。咁要讚一讚佢哋嘅中式點心呢，味道啊做得真係唔錯嘅。呢一件豉汁蒸倉魚呢，佢哋做得都幾好食㗎喎，蒸個火候都啱啱好喎。咁個皮蛋瘦肉粥呢，就一般啦，冇乜味道啊，其實好似白粥咁樣，好似只係加咗啲皮蛋同埋瘦肉落去嘅啫。出去攞第3次嘢食，我就攞咗松茸湯啦、臘味飯、蝦餃同埋叉燒包嘅。個叉燒包啲餡料呢，其實都幾好食嘅，但係個包唔知係咪蒸得太耐呢，個底已經硬晒啦。剛才都提過中式點心係幾好食嘅，所以個蝦餃水準都幾好。至於個松茸湯呢，松茸味就好香啦，但係就好鹹。臘味飯有咩狀態呢？咁啲臘味同臘腸呢，就唔怕話好肥嘅，咁佢係蒸嘅，佢就唔係煲仔飯，所以都幾好食嘅。最後我就攞咗一碗墨魚丸喇沙湯米粉，食喇沙就一定要擠翻啲青檸汁落去啦。佢呢個喇沙湯呢，就唔會話好辣，但係就食得出係好香嘅魚味啊！到甜品啦，我就攞咗木瓜糖水、紅豆糖水同埋2個椰汁奶凍。椰汁奶凍呢，就做到椰汁味都好香，同埋唔怕話好硬啊，呢個可以嘅。2碗糖水嘅水準都做得幾好，唔怕太甜嘅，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鍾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啊！多謝大家。